哇！洋葱豬扒飯超正，呢啲係零難度嘅食譜嚟嘅，都係好簡單、好容易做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Jerry。今日咧就會做呢個洋葱豬扒飯嘅。咁洋葱豬扒飯咧就係香港好多茶餐廳啦，我哋常見嘅一個頹飯嚟嘅。咁我而家手上咧就有啲冰鮮豬扒嘅，咁我已經提前攞咗出嚟解咗凍㗎啦。咁而家啲豬扒攞出嚟啦，我第一樣嘢就係沖一沖洗佢啲血水先嘅。咁啊簡單啦，攞出嚟啦，拍佢兩下就得㗎啦。如果有錘仔啦，就用錘仔；冇錘仔就用刀背。咁如果啦你啲豬扒啲筋啦好大條㗎啦，記得啦就切一下，咁樣啦煮嘅時候就唔會攣埋一齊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啲豬扒啦就浸一浸鹽水，浸佢大概15分鐘左右，等啲血水出咗嚟之後啦，就會再啦啤一啤水嘅，將啲血水沖走。咁而家就開始啤水啦。咁啤水啦就只需要啦開細個水喉，等佢咁樣慢慢滴住啦、流住啦，咁就會將雪藏豬肉入邊嗰啲雜味啊就去咗佢嘅。咁咧呢個過程就大概都係10到15分鐘到啦。咁如果你用新鮮豬扒嘅話啦，基本上我就會洗完乾淨之後啦，揼鬆佢啊，然後我就會直接去醃製嘅。咁我就唔會做呢個浸鹽水同埋呢個啤水嘅過程嘅。咁我之前啦，新年前啦就有條片啦，關於尖沙咀啦呢個熟食中心嘅。咁拍攝期間啦，我就喺嗰度啦，就都有睇到佢哋處理啲豬扒啊，都係一大盤啊。然後一直喺度啤水啊，就係將嗰啲急凍嗰啲豬肉啊，嗰啲唔好嗰啲味道啊，就啤走佢嘅。咁全部餐廳啦做法啦，其實都係大同小異㗎。咁呢度都講一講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啦，都可以去翻個熟食市場嗰條片嗰度睇一睇。好啦，咁洋葱豬扒肯定要洋葱㗎啦，咁我而家先切咗一個洋葱先。咁洋葱咧就切條嘅。咁而家啦啲豬扒啤完水啦，我呢度啦就因為時間嘅問題啦，我就唔會擺埋一邊擎乾佢㗎啦，我就索性啦攞啲廚房紙啦。吸乾佢算啦，咁啦你要擎乾啲豬扒啦，先至去醃製嘅，唔係嘅話啦，你就冇辦法將嗰啲味啦醃入去啦嗰啲豬扒嗰度。咁醃製啦，我就會用2個湯匙多嘅生抽，大約1個茶匙嘅糖啦，就1/3茶匙嘅雞粉、白胡椒，生粉我就落2茶匙，另外落2湯匙嘅水，然後將佢攪勻。咁另外啦，如果你係用啲好差嗰啲急凍豬扒啦，就建議落少少梳打粉落去嘅，大概咁多嘅梳打粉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將啲豬扒啦掉入去撈勻佢，等佢吸晒嗰啲味道。最後又加翻少少油，等嗰啲味啦食住喺入邊，唔好走出嚟。等佢醃佢15-20分鐘，咁就 OK 㗎啦。調味料喺度都講一講啦。咁我就會用蒜蓉、半個洋葱、雞湯、茄膏、椰汁、黑胡椒、豉油，同埋少少料酒去煮嘅。咁如果屋企你冇茄膏啦，你就可以用茄汁嘅。咁呢度我就唔用生鐵鑊啦，我就用不鏽鋼 pan 嘅。咁因為一間我會調個醬汁啦，就有番茄嘅，咁番茄帶酸啦，咁我就唔建議用喺啲鐵鑊嗰度嘅。咁我就會用不鏽鋼。咁我而家就調中火，加啲食油入去啦。太多煙就熱過頭，咁你就可以攞開佢。我掛住拍攝啦，成日都整得熱過頭，經常都係咁。熱過頭啦，煎啦又會黑晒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開始將啲豬扒啦放上去。哎呀，一放咗落去啲豬扒啦，即刻啦縮起咗。哎呀，攞開啲，唔好彈到我部機。咁如果你覺得個火唔夠大啦，就調翻大佢就得啦。你煎到底啦，有少少燶啦就 OK 嘅啦。哎呀，好啦，咁我而家開始粉。豬扒啦，記得啦，最好啦，就放雪櫃醃到佢啦，比較乾身。我咁樣啦，而家醃咗時間唔係太耐啦，比較濕啦，所以啲油咧彈嚟彈去。咁我而家都係中火嘅。好啦，咁煎咗有成3-4分鐘啦，個豬扒基本上都熟晒㗎啦。咁依家就攞出嚟。咁我而家整個洋葱汁啦，先放入啲洋葱。除咗底啦，呢啲係叫方，鬼佬做西餐啦，就最中意用不鏽鋼煮嘢食㗎啦。咁啊，方西一間就會加啲酒啊，加啲雞湯落去啊，就將呢啲肉嗰個蛋白質嗰陣味啊，就煮埋落個湯入邊，咁個湯就會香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洋葱炒到咁上下啦，落啲蒜蓉落去，炒佢20秒、30秒得㗎。然後我就開始落個茄膏，啲醬啦要炒咗佢先香。
另外落啲黑椒調味，咁啊落少少酒 ，deglaze 一下下面嗰啲湯，少少得嘅，唔使太多，1湯匙就得嘅。咁酒精揮發之後啦，咁依家啦我就開始落個雞湯㗎啦。你落個雞湯啦，呢啲就甩咗出嚟㗎啦。咁嗰層幫沙就會溶埋喺啲湯汁入邊㗎啦。咁依家咧我就再落啲鹼汁1湯匙度，酸酸甜甜，加啲糖1茶匙度，基本上 OK 啦。咁我開始落個生粉水落去，咁樣啦，一個洋葱汁就做好㗎啦。唔夠鹹，我度落翻啲鹽。咁如果你話啦個顏色唔夠，你想深色啦，都係照舊落少少老抽落去調翻佢啦。咁你個汁啦就 OK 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啊？我遲啲都會做一個 video 啦，就做晒呢啲茶餐廳嘅醬汁嘅。飯就唔落咁多啦，肚腩大啊，將豬扒放上去，然後將啲醬汁淋上去就得嘅。一個簡單又夠頹廢嘅洋葱豬扒飯就做好啦。洋葱豬扒飯呢啲啦，就係細個成日讀書啦，經常食嘅菜式嚟㗎啦。去到啲餐廳啦，通常都係星洲炒米啊、洋葱豬扒飯啊、中式牛柳飯啊。我反而中意洋葱豬扒飯多過焗豬扒飯。食一嚿你食好嗎？好味嗎 ，Coffee？ 好味嗎？唔好味咁我食㗎啦。推薦大家啦，多屋企自己做，呢啲係零難度嘅食譜嚟嘅。我食。拜拜。